呢2個月份係食新鮮嘅蟲草，我哋其他時間就去食乾草。幾多錢㗎？我哋鮮草係？如果大草嘅話係2048蚊嘅話咧係大草2048蚊30條。跟住如果佢有券嘅話變咗1748。哦死火咯！如果你有券嘅減300蚊咧，變成1748蚊大草啊！冇錯。哇，好鳩抵啊！超抵啊！好抵啊！鮮草啊！大草啊！而家佢咁買咧，最抵就係大草啊！你買大草咧，如果新鮮嘅草咧，你今日咧有300蚊嘅，你可以食條鮮草啊！你睇下1000幾多啊？1748蚊啊！你上次買你有冇買過咁樣啊？嗱，你想如果你哋買咗咧，我叫阿老姜阿老張啊，平時同我一齊去西藏嗰個哥哥仔咧，佢帶咗啲書記過去啊，帶咗啲書記過去賣蟲草啊，書記啊，我講清楚係書記係村書記。咁佢哋助農嘅，佢要挑個產品好嚴格嘅，所以你哋話你哋咁樣好唔好？你哋買咗，我叫阿四眼仔幫我哋揀。我視頻幫佢哋揀，咁我就賣10份出去，因為我唔想浪費你哋張券啊！你哋張咩券啊？你哋嗰張300蚊嘅平台券啊！因為馬上到時間啊，剩翻35分鐘就會取消晒啦啲券。35分鐘啊！而家仲有10分鐘咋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買鮮草嘅，你可以買埋我呢個鮮草啊！嗱，你睇睇，我呢啲鮮草咧係我今日咧俾我睇睇。你喺呢度。呢啲鮮草係我今日買翻即係我自己買俾我阿媽嘅，有部分人哋要嘅，你睇下幾靚啊！呢啲鮮草全部食白菜啊！你睇下，我攞幾條俾你睇睇，哇，靚到隻狗咁，我話俾你知。又大又肥。又大又肥啊！真係肥過我隻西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嗱你睇睇啊嗱，我已經係晾咗1日㗎啦，啲草乾到佢啊！嗱，你睇清楚啦，真係又大又肥啊，肥到隻西咁啊！你睇下真係。眼睛突一突嘅。真係你睇下呢啲叫咩草啊？呢啲係咪叫蟲草啊？係咪啊？嗱，你哋買嘅咧就傻精知傻到啊！你睇下。靚唔靚啊？大草嚇，呢啲係大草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按克計㗎，0.8到1克啊，0.8到1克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要特大草嘅私聊啊，小圓啊，一葉姐，特大草嘅呢啲唔係特大草，係大草啊，係大草啊，鮮蟲草嗎？係啊，鮮蟲草喺西藏發貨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好似廣告嘅員啊，咁你冇辦法㗎，係咪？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嗱，我準備落播啦，我準備落播啦，直播間朋友仔，你哋有乜嘢想買嘅話俾我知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夾齊路噶啦噃。係。似小圓啊，似小圓都係咁樣講噶啦，走啦，我呢2-3日唔開播噶啦，我要去靜養啊，你哋有乜嘢嘅，你揾下幸魚好啦嚇，白蛋白都唔賣啦，再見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再見啦。再見啦，有人賣緊嘢係咪？有個朋友仔拍咗未付？拍咗乜鬼啊？阿一言姐話你好似廣告嘅圖啊，話你條蟲草啊。真係廣告嘅圖啊，就係咁樣就係咁樣噶啦。嗰個唔係圓啊，係圖啊。係咩？想6個冇粉啊，屌你閪佬啊！想6個冇粉喎。